呢件水晶就唔係好大，咁就係剛剛我發現咗呢，佢一件喺水晶晶面名稱上呢，佢係叫大地水晶。大地水晶即係話佢呢個面呢，有8個邊，係一個8邊形，但係就唔係話好平均咁樣8邊啦。總之就係8邊啦嚇。咁但係8邊之餘呢，佢再特別嘅地方就係佢係一件巴基斯坦嘅角閃石。咁你見咪？所以你咪見到佢除咗水晶之外，佢仲有好多黃、綠、微白。咁呢個係完全天然嘅，所以佢呢個唔係爛嘅，佢天生係有好多起伏喺度，啲窿窿都係冇人挖過窿噶嘛，特登。咁可以睇翻角閃石嘅資料呢，你就會見到佢好多唔同嘅元素喺同一件水晶度咯，而佢只不過將佢統稱做角閃石。即係佢有時係我哋叫髮晶啊、兔毛啊、綠泥石啊，或者係綠蓮石啊，天然嘅石棉啊，都會有好多可能性咯。咁你見到係咪其實佢好似啲髮咁喺裏邊？咁綠色嗰個部分都係。咁佢難得就係佢個兩個顏色都好強烈咯。因為好多時都係比較淺色，佢顏色強烈嘅意思即係話佢嗰個內含物嗰個強度比較高，即係比較豐富一啲啦，咁就會明顯一啲咯。咁而你再睇到佢嗰個晶面其實好複雜，不過就唔係話好明顯嗰啲咩 Vertical Keeper 嗰啲嘢。咁最主要就係所以就係一件大地水晶面嘅角閃石啦。等等，拜拜。